可以一手踩上山。4個啊，寫手機好過。我手機我們交流之後咧，咪開。係啊，有唔得啊？可以開手機。冇車行，因為呢樣嘢。我第人生我第一次喺度拍片啊，第一次，耶！依家出咗機場嘅呢部，你又知佢唔係我去做過 S1嘅，佢做機場嘅，做機場嘅呢個。佢喺東涌做過先翻機。後來佢 D 車退咗之後咧，就為依家就做啲非專利嗰啲咯。全山仲我晾住嚿嘢先，費事佢，費事咧。大牛山道嗰全斜路好威水。好彩大連杯車嚟啫，好大我就。我會諗緊呢個熟食呢度。呢度亦都係去安全灣嘅。我好中意大安全灣，就嘅大安全。我之前去銅鑼灣係咪行到？第一次坐到呢部。第陣時咯，安全係靠啦，喺學校可以。我都靠啦。我多一個先就夠。麻煩啲。喺學校去嗰啲望遠鏡，或者一入嗰啲係。歡迎乘坐城巴 B 路線，本車由炮台山行到惠理中學至到，哇！喂，我配咗個音啊！本車由炮台山巡到惠理中學到大棠郊野公園，喐腿圖愉快。啊，鄧寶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繼辦廣播，唔好意思。幫我細聲啲咯。我今日嘅車長，咪我要啊，特別太甜。護住先。我第一次搭嘅呢部，人生都第一次搭嘅，我已經笨啦。好過啊！我第一次搭嘅。有啲要重，有啲要 base，我哋應該用 base，因為呢個嘢同你應該知道咩嚟㗎？我呢個嘢 base 到，你知道？我應該會 base 你啦。係咯。你睇到？係咯。我成見咗，喺後面啊！死啦！我突然間想做路線添，不如叫做67069咯，69X 8207巴咯8207係啊，本身預係抽車名就俾1600咯，你哋咯。預程家要俾佢，俾我哋俾佢哋打車手嗰個位。要去西隧。係啊，我好中意去西隧。哇！經典咯，第一次搭巴士。呢啲咧就係集體會嚟㗎，呢啲就係之前咧拍片拍翻嚟嘅經典痕跡嚟嘅。啊！特備 YouTube 啊！歡迎乘坐城巴士路線。我再嚟路線5502啊！歡迎乘坐城巴502X。本車由炮台山巡到惠理中學，至到前往大棠郊野公園，祝旅途愉快。都咁條幾你？我咪條幾你咯？唔係啊，係祝旅途愉快啊，係大棠郊野公園啊。睇先，我哋好似我哋都係第一次搭機場巴士。係咯，之前有嘅，但而家冇啊，而家係俾人哋租車。租私人咯。本身係 A， 本身機場係有條喺路上。我哋拍緊人機。Hello。你繼續啦，你繼續。你好啊。好，同學出嚟望一望鏡頭，然之後經典。歡迎乘坐城巴502線，本車由今日張車長會俾你。我唔係叫張，我唔係陳車長，我而係廣播員。有冇同學會暈車落㗎？我唔暈車㗎，搭巴士。唔該曬啦。如果真係有唔舒服咧，舉手。以前就唔知咩啦。唔好留低喺巴士度啦。哦，我陣間記得攞嘅。
我終於搭到啦，我願望成真啦，終於。係機場巴士。前邊有冇同學換輪車攞？冇輪車嘅蘇 Sir，好多謝啊！終於係機場巴士啊！係咯，喂唔係嗰個 MAC 租車啊，終於。落翻去。光星嶺巴士總站，哇！好似有4條友，係咯，好多鐵。噔噔噔，下一站唔係我配，係我配啊！叮叮，下一站係下一站係原咩啊？原咩？原咩啊？有。因為我唔聽咁啊。唔知啊，就係前面有啊，揾啲嘢晾住先啊！揾啲嘢。黃生以為坐前面嘅。而家要過俾你，要俾我。啲喺邊添？跌咗啦。誒，阿卓希，你幫我遞呢嚿嘢俾我仔啦。卓希，唔好意思啊，姐姐都幾搞笑我覺得。我個條威龍啦。翻去食好啦。哇，好多鐵夾威龍。有幾多度啊？哇，108十隻嚟到你哇！207喎， 108你間中啊，你間中啊。唔係禁足啊！我同嗰啲澳口啲人蝦到你呢間。咩老師啊？嚇！你冇間啊？冇間。 962啲。喂，好撳啊！唔好撳！我驚咧俾人哋話啊！之後要開學，每日要關門走。旅行團。係有親戚報嘅。我係親戚團啊。下一站。前有分段，唔係，係呢個咩站嚟嘅？咩站？松湖灣啦，睇咗知。本車係特快路線，飛上去大家。本車是快速路線。我想知道咩事？下一站。快速啊！呢個。本身以為驚我坐嘅，咪坐後面都識或者坐喺後面。本身以為坐。你再講，我唔會聽到。本身以為坐前面嘅。陳玉，佢本身想坐前面嘅，即係你全部霸咗，你3個霸咗。呢條路山道天橋嘅上下嘅。你驚佢個驚我坐。佢本身應該係驚我坐嘅，那停街個單手定雙手？呢位想坐前面，坐唔到㗎，你霸咗，呢位兩個都霸咗，玩我。好嘢啊！終於。呢個冇嘢咯。呢條斜路線山道嗰條條斜路添。噔，歡迎乘坐城巴510X。下一站西區海底隧道原車站。嗰啲有冇巴士咧？有黐啊！巴士就應該唔會借俾人，小西灣方向可能好快都已經有啲快車啊！個保留嘅巴士咧，可能佢要拆曬凳俾車手啊，都好似有你知啦，香港呢班用18年就退啊！呢啲呢鐵架好坐到呢已經算好啊！呢款呢個係之前行過機場線嘅，後來呢個又做完機場又做飛專營嘅呢部。飛專你使腿型嗰日寫時繁忙時間有班車嘅，朝頭早服務。就係唔使腿型嘅。唔係啊，九巴已經新出一架電巴嘅。今次啦，又係坐鐵甲威龍。上年坐 MMC 啊嘛。咁慘啊！係。你黐人？黐咗邊度？你黐啊！咩啊？你估點？我開心咧，即係今次我去咧係坐呢款車。但係要唔開山啊？嗱，佢咪坐前面，佢本身今日坐嘅，佢班人講嘅。我哋翻嚟應該係俾完坐前面啦，佢咪坐前面。蝦口開出嘅，佢蝦口開嘅班車。係啊。佢蝦口去咩咩？我哋翻嚟俾姚坐啊，佢咪坐前面嘅，你車。不如阿 Angle 到時候你讓個位俾雨龍想坐啫。班住。我翻嗰時都要坐班車同佢。但我都仲又話，不如翻學校你坐呢度啦。或者嚟先，嚟先，啊！你驚姜就坐，我驚姚坐唔得咯。
應該以為坐唔夠咯，跟住以為坐唔夠咯，唔係啊，你隻腳冇坐呢度你坐，我要坐呢度啦。都即係你跟住嚟咩啊？我有咯，第一次坐呢部車喺前面咋，你俾人哋好冇？我都第一次坐呢架車㗎。翻去俾容啦，俾佢坐前面。但係我想再拍翻玩完。咁我幫你睇細部機咯，出嘢片。佢係唔想拍嘢嘅，佢想坐前面。以後唔過位，我後唔過位。Angle 你讓下俾佢啦。我唔會讓。張子容咯，你好有你去。嘛，因為咩問題啊？傾住個位咁我都未坐好。啊，翻嚟未必一定係你哋坐前面㗎，有機會係人哋隔離班坐前面先。點解上面架車咁似大嶼山巴士咁嘅？李春咩啊？你係咪再？你係咪對？如大嶼山巴士個車神啊，真係。再個樣似啫。咁得，搞掂。唉，塞車啊！8點幾發黃線嘅都係收嘅啦。唔係啊，之前988所以塞車，因為受影響，所以先取消呢條線，分開咗做3班線。呢個位塞咯。哇！呢個位成日塞車嘅。而家冇啦，一場我場五都唔塞車啦。架車超速啊！架車超速，超速咗。我嗰次咧，我哋嗰次去深圳我同李志偉同技術佢哋咧坐961個車長超速，喺大嶼山喺咩？好似係個葵涌交匯處嗰度天橋嗰位，超速駕駛啊！個車長好似，我嗰次搭961都係超速。哇！豪華座位啊！好大棵聖誕樹。邊度？又甩幾得？我希望我部機冇甩啦。有機會啊，有機會，好有機會嗰啲嚟嘅，有機會啲。哇！咁話 A 等大等準啊？呢個買個學生車啊！玩完，又係呢把聲。玩完。請注意車速，請注意車速。車少咗，山頂大佛。聲音測試。係喎，聲音測試都會咁發出啲咁聲。係咩？聲音測試。唔知道，我想找路，我想找。點解叫 Baby L 嘅？唔知。嗰度喎，有仲係。哇！山車啊，主要山車。點解呢個樣咁似油麻地停車場嘅設計咁嘅？山車啊，山車。哇！好靚啊咁啊！嗰個唔係我哋係搭，嗰個唔係我哋唔係搭租車嘅面試係咪咧？我中意搭鐵嘅威龍最好。龍運機場巴士第一架機場。咦？點解前面嗰架我見到架鐵架威龍嘅呢個一路嘅新農裝？我會搭食嗰一次有啲懷舊嘅食鬼。係啊，啱啱少少。你係咪講機甲嘛？我好似講出嚟啦！我得唔？有老師。我高級黐咯，高級黐。我高級黐。你睇唔睇到前面？你使唔使坐呢度？我係攞個高級黐。唔黐膠紙啦，雙面啦，好聽。個車長真係車手喎，咧真係仲勁過961。呢度咧賣海味好多貨。我驚你咁啊！高特色嗰啲喎，佢要3個老師，我冇，我要佢要細嘅得喎。佢要細老師，我冇啊，老高子黐咯，係咯，老高子黐嘅。我家姐冇，雖然我係攞個高子黐喎。我中意坐食。沒螺絲啊！我沒螺絲，我怎麼搞？剩翻我嘅加螺絲。單細嘅螺絲點玩我啊？單細嘅螺絲。你嗰陣就我係攞膠紙黐過去。
路交接。冇咁價錢，用佢上面，因為咧下面咧仲有個我冇貼咧， 聲面，我冇。哇！車手就第一次上。借啲俾你。咦 ，Feel X 喎，Feel X。哇！繞後96萬歸繞後。牛逼牛逼，相當牛啊！逼。繞後大過96萬。好似夜晚飲啊個樣。行西水我哋好似係。呢個咪西水咯。係啊。佢話大啦，佢經濟水97萬。97萬。啱啊，非常多啊。哦，冇再流水。轉車站。打下唔算，打下唔算，得。打下。我覺得咧，鐵甲威龍九巴嗰啲就爛爛地咯，新城巴就靚仔少少咯，就係。手機又跌咁樣亂。知唔玩，再借啲俾你。好勁，多謝，玩完。手機咁慢。留意電台廣播，留意電台廣播。上面啊寫住留意電台廣播。咩？咩？我只係話留意電台廣播，喺嗰個紅色牌嗰度寫住嘅。嗱，呢度咪呢度咪英文字，呢度字面，望住。見到。請留意電台廣播。有啲。其實真係好得意，點解西隧咧會寫住留意電台廣播嘅？記唔記得落車咧？要呢人架車。影啦，你寫住留意電台廣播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呢度咁得意嘅，點解西隧有咧？但係東隧上面有個字。咩啊？放咩啊？放請注意車速，請注意車速。你哋除翻去揾嗰個就擠機場巴士好啊，同意啊。用 J-Mo，因為有咗城巴。咁但係我想講咧，陣間我唔知，可能我去入下地。我哋可以用嗰架車嗰種嘅城巴機場巴士格咯，就係如果嚟影咧，就剔埋8222同埋8206嘅隻8207啊，依個係8207。有啊，呢個有啦，依個。唔係啊，未影出就好啦。有啊，你嘢有啊。我記得西隧之前咧擺咗架丹尼士巨龍嘅熱狗巴士添啊。觀光巴士，拜拜。邊度啊？你嗰邊走咗。邊架？塞車喺後面。我記得咧，西隧嗰個拍嗰個工程車位置一次拍過架熱狗丹尼士巨龍。攬隧嘛？唔係啊，喺計嗰個即係拍咗工程車嘅位置咯。嗰次我就係去嗰度二世嗰時去過行下啊，唔係去咗嗰度。呢個位我哋上次我同埋實習搭968就係塞車就撞車。呢度咧就可以見到波羅文 BBL，佢拍咗喺度。而家冇啊，而家冇。而家咪拍呢度㗎，而家唔係拍呢度，搞緊我。唔係喎，咩事 BBL 嘅嗰個唔係好似話。即係我哋嗰次搭968咧，968炒車嗰位啊。咩？嗰個位炒車。係啊，喺嗰度發生車禍啊！嗰咩貨運司機嗰單嘢，點知炒咗成堂燒烏有咩嚟？咩車咩？哇！馬拉糕特電車。走咗啊！唔似馬拉糕，係奶油啊！應該馬拉BBL先啊。奶油先啱啊！你見咗4年咧，呢度好似冇。不如個復古叫奶油麵，叫蛋糕車。都會爆麵包車。都唔冇知㗎。錯，要奶油麵包，奶油朱古力麵包車。呢個又冇黑色又冇黃色，都唔明㗎。恭喜希！哇！撞車咯！哎呀！我唉，唔使諗啊，有一單西隧炒車我事件啊。冇錯。西九龍公路事件。好少見到嘅，好似。嗰時火車炒車先炒車嗰單嘢，而家啊又係啊。點解？火車炒。咦，估價買喺彩虹村見過嗰款啦。呢個係喎。哇！特件啊！呢個真係特件啦。係已經見到已經喺隔離，要喺我哋度。特件車其實乜嘢喎？應該有菠蘿紋底嘅追殺。嗰度有 BBL 啊，嗰個 BBL 嗰個拍咗喺嗰度爆廢。
壞咗啊，已經。咩壞咗？人我驚你壞壞咗。佢都唔行路線㗎啦，佢都唔行路線㗎。我深圳8S 有見到個馬灣巴，我有見到個馬灣巴士啊啱啱。馬灣係我見到，我見到。深圳8S。哦，呢度對馬灣嗰邊好近喎呢邊。我見玩完，即係玩完係傻咗咧。依家我哋都中學生啊，廣播算啊，扮揸巴士，不如你翻屋企又打玩遊戲咪得咯。因為以前咧細個時玩揸車遊戲嘅。依家咩年紀啊？依家我哋即係中學生玩乜啫？咩嚟？幼稚死啊！唔知啊，幼稚死啊巴膠。唔知啊。我都驚俾人咁你想唔想俾人取笑啊？俾人恰啊？咩啊？叫嚟嘅。我望到啊，有個波浪紋啊！我覺得西九停車場應該大把。有波浪紋有波浪紋。即係得一格波浪紋啫嘛，呢邊喺度啊！佢冇行路線㗎，一排我已經偷嚟喎。好慘啊！我未坐過嗰款車㗎。四格一人咯，都排過好嚟嘅架車，係啦依家。咦？而家加我睇下有關越倫街，有關越倫街喺附近，有關荔枝角車廠呢個車廠。哇！喂，仲喺度。佢仲喺度，佢喺度擺咗喺嗰度。成波啦，原色啊！波浪紋啊！呢個興能啊！哇！整緊啊！維修緊啊！整緊。我期望唔好貼波浪紋，我唔要變成成百分塗裝，我要變成永遠波浪紋。整緊中，各位啊，有哇麵包啊！整緊。哇！呢度有哇好多咩我記得麵包嚟嘅，呢個 scanning 啊！我鐵架呢度有啊，鐵架呢度有啊！麵包車都有。點解拍埋旅遊巴？哇！我哋講個九巴合作。又嚟一個。邊度？哇！鐵架雞呢度啊！鐵架呢度啊！鐵架雞乸都大。哇！訓練都有訓練雞到，乸 scanning。訓練都有啊！哇！九巴荔枝角車廠副車廠。青衣㗎喎。係喎，經千倍嘅車經。呢個係船廠嚟嘅，呢個係咧負責係嗰啲油啊嗰啲。哇！啲人情。喂，我哋知哇！人邊個？知道成百幾轉角，一行隨意轉角，漂移行乜吉？你就行乜吉？好見個車長好嘅。係啊，買嗰個咩南好靚啊風景。東涌線係咩東涌線嗰邊嚟嘅喎？東涌線嗰邊喎，唔係呢度喎，大佬。你搞錯，先生。呢度咩路位啊，大佬？大佬啊，呢度係貨車區嚟。啲咩大橋嚟嘅？丁九橋嚟嘅。呢個橋好似嗰邊喎。啲咩橋啊？嗰邊啊，後邊。就係呢個咩橋啊？我唔知道喎。睇下就知道啦，行過。 I don't 唔 know。係青馬大橋，好似係咩？港船洲大橋啊！係啊港船洲大橋嚟嘅呢個橋係。好靚啊！我記得呢個 A41係咁樣行過之後喺青沙公路上機場嘅。我好中意咧啲公路行喺啲海邊嗰度靚正，哇！冇講到佢啊，好靚啊！更遠等見到。哇！咁樣佢呢架車行咧，好似幻想緊，佢可以復活變翻做曾經做嘅機場路線咁啊！佢終於係有行過機場，佢終於有行千衣啦。A12係咁樣行過去嘅，喺南灣。其實我有一次咧，喺旺角嗰邊見過呢款車，嗰時真係第一次見。佢終於有行千衣啦，終於。入呢度可以懷念翻做過機場巴士路線嘅車。我見過佢有個貼相嗰啲。唔係，佢之前行過路線嘅喎，你而家冇啊？係叫做車架，以前做車。佢本身有行過。真係省你啊！火警後大埔多條路封圍。我記得佢之前嘅機場巴士條路係行過路線嘅，有冇啊？都睇得清㗎。之前有嘅。哇！去望海啊呢度。佢行過 A11㗎，佢依個車行過 A11㗎，有冇啊？有冇？佢已經封閉路，佢而家行嘅，而家係私人車公里嘅，呢個車架。私人即係而家私人出租嗰啲咯。係。我佢行過 A11啦，我而家睇行過 A11啦。佢行過 A11。超好聽啊把聲。有冇啊？佢行過 A11㗎，而家冇啦。我中意香港巴士同埋搭嗰架。呢就你見。呢個咁似廢車場咁，哇！成到山咁啊！我之前是見過，之前我放學未見過。嗰啲地鐵咧退晒嚟喺呢度。唔係，好似唔係呢邊，睇下先，有冇見到咩嘢喺度？冇啊。哇！線嚟嘅全部係。咪廢鐵嚟嘅，全部都係。
有機有機有機會有啲哇嗱嗰啲爛嘢嚟喎。你喺嗰啲嗰邊啊？嗰邊都係。我哋入隧道，我哋入隧道啦。去到邊度？唉，見到啊，係啊，行過，拜拜。南灣隧道，有冇車到？好似冇個車。所以叫青衣南灣，之後就咩橫灣隧道咯。都有車行過呢度幾多經青衣南荃灣隧道咯，所以叫咩南灣隧道咯。呢條橋咪新起㗎，我知道。好呢條叫舊起嘅，夠起㗎。咁應該我都已經咁新淨嘅個隧道。唔知道。少少新啦。都已經算生㗎啦，都似生㗎啦。我即係中意香港巴士咯，就唔好中意國外嗰啲。我好似小開有見過小開，行過呢度嘅小開，我唔係。係啊，係咪深圳灣嗰陣時啊？我經呢南灣隧道。我哋知咗去屯門。咩？青衣南荃灣隧道咯，係經呢個隧道嘅，我記得經嘅隧道，係都係舊，都算生嘅，已經算生嘅。有時候咧，我要跟將啲我哋錄嘅聲冇咗佢，之後播啲整啲歌落去。得啦，叫咩金聯絡人啦，有我嚟揀啊，你唔好你 IG 唔跟咯，我就擺 IG 度先。咩巴交啊？擺 IG 度唔跟咯，乜嘢？錯路因為你好，錯路因為你好，錯路因為你好。我嚟唱啦。唉，我諗唔明咧，我想唱嘅歌俾阿 Angle 又唱，我唔唱，我知啊，咁你又唱，我有冇唱？你兩個唱嘅歌，喂 Jason，你嗰部機仲快過我喎，我28分鐘可能噴聲。我好慢啊部機。你記住今晚翻去剪啊呢條片咧，記住 send 上喂，呢個我都中車好啊，勝利營啊，勝利營喺嗰邊。哇！鐵甲威龍。鐵甲。喺個入，嗰有架鐵甲威龍有歐四有見歐四。歐四鐵甲嚟嘅呢個。我記得呢個，我記得呢度之前擺咗架，一個係亞高巴士，我記得以前有擺咗架。而家冇咯。冇咗啦。113、4都退役，冇晒青衣退役咗。係啊。我喺元朗退役咯，冇晒鐵甲。可能喺邊度去啦？113。我成日俾人把錢，這個係真係唔錯。城巴二。但係唔似，佢個顏色係似嘅喎，佢係黃紅，佢黃紅似。城巴二化字只需我見到下面呢個 A 面 C 啊，機場巴士 A 面 C。咩嘢下層通鋪啊？睇先，你哋講顏色似唔似啊？條威龍經 A 面 C 嗰架機場巴士好似似喎，但顏色似好似都似嘅，都似嘅。講咩嚟？你想我？哇！冇。300。咦？但係而家咧唔知。我記得呢度擺咗架三叉戟喺度。佢喺度，佢擺咗度，擺咗度，擺咗度。行嗰邊啊，拜拜咯。呢度望到，但係阿張度睇緊啲，呢度肯望到架九巴嘅三叉戟。我有見過，我有見過。佢擺喺度做咩咧？保留喺度爆廢，真係。爆廢啦，或者爆廢咗架車廢。揸已經揸唔到，已經架車揸唔到。維修應該得嘅。咦？我見，我見到。哦，見到啊！我見過。走咗啦，唔係佢喺嗰邊啫。我見過三叉戟，我見過。因為我經過㗎，之前經過呢度。哇！第一次咧，反正咧嚟緊九巴星期六開放入圍，唔知咩 Jason？九巴星期六月輪間開放入圍，九巴。唉，開個條威龍啦，我哋中意條威龍。我希望咧，我可以見到嗰架白超嘅貨輪離岸啦，我真係好想要，我真係好想影到佢。3巴入面租車一程，而家先去租車。九巴我覺得私人租太，即係呢個九巴。好過你唔係搭嗰架 M A C 九巴唔可以做咧，城巴就可以做咧。九巴因為冇車啊嘛，唔夠車啊嘛，又要載客，尤其是最近大埔火燭喎，你唔知咩？但係好過機場巴士點樣啦，佢可以租車啊嘛，佢係冇幾爭路線。唔係，佢咩事唔用城巴嘅菠蘿紋咧？呢百幾度都得嘅，佢已經好耐冇用嘅。好舒服啊！行呢啲地方。佢都行過好多路線。呢個橋咧叫汀九橋，我知。下面新姐嚟。佢行過好多路線嘅菠蘿紋，呢百一路佢行過好多路線嘅，我講話。係收緊啦。呢度都幾個隨性。
之前嗰啲白 L 位好似撞過車喎，而家佢撞過車。我有一次壞車，我乘搭邊有一路咧，就喺個東區走廊嗰邊。啱啦，我嗰時咧我真係第一次同你坐咧。佢行過好多路線，而家冇啦。佢咧話佢維修，佢維修好嚟。佢行過 X797嘅。有啊有啊。之前因為消防救學院開發嗰隻。有啊，我有見過佢喺有見過佢次。呢條隧道南隧。而家冇啊，而家冇啦已經。有7碼係咁樣行過啦。呢度仲有架丹尼士佢嘅廢車添。我個條龜同 MAC 同埋。好耐之前咧擺咗架勝利型喺度做公路訓練車添。我個條龜龍 MAC 啦，如果嗰個萬德冇以前呢個 L 時間買完似唔似啊？個顏色似依架車有啲似。下面紅色和下面紅色，藍加分點，藍加分點。V 龍繞後，前龜繞後嚟嘅。 V 龍繞後啊嘛，繞後。真係難啊！前面咯，紅色嗰個車頂住咯。哦，係。88M 嘅後西。係。都係要。豐棉路嗰個巴士站。可能大欖隧道要龍西。大欖隧道有架丹尼士佢咯。有啊！又入隧道啦又。有隧道啊！屌命啊！我好似有3個隧道。繞後嗰個我有3個隧道。睇先，我好似有3個隧道。3個隧道。3條隧過海隧道。唔係啊，2條隧道。南灣隧道啊，係喎，南灣隧道。南灣隧道之後就係南隧，3條。3條啊！我經過2段嘅。行線路都要時間㗎啦。唔係大欖隧道。係咯。唔係中山路東港線就係我應承咗成吧。嘥水塞車啊！太站大欖轉車站。有巴士叫大欖隧道。或者人都係大欖。我就買知道。人哋講錯嘢都唔使咁。你哋喺邊度啊？你哋喺邊度啊？你哋擺喺知道算啦，呢個票擺喺知道。我聽冇錯。蘇摩林都係有整嘅。點解會有型嘅？佢係巴士迷咩？點知啊？點知啊？傻姨又唔巴士迷咩？佢但邊佢唔拍片嘅。你下面嗰間有山。有兩地牌啊！多衰人。咪講嘢。已經起咗山啦，已經。喺後面啦。想入知嘅，有去講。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也能知道。佢冇褪色嘅呢個手機，呢個係嗰個啊！你黐佢去都冇，佢都冇褪色手機。係啊，好勁，好勁。好似有飛太陽，有個飛太陽。係啊，有飛太陽。笑音你聽唔聽一句？我哋一句都係笑音咁。我哋講完啦，太瞎啦！喂，巨龍啊！巨龍啊！巴黎市巨龍啊！哇！見到啦，之前九巴車，以前九巴
架車。死咗死咗已經，甩皮甩骨嘅。死咗已經，廢車面咯，死咗啦已經，死咗。死咩咗啊？呢個真係冇廢退役啊，好冇？可以可以打爛。我打爛啊打爛。我講那啫，又唔係真嘅，可以啫。你再講一次啊你！喂，單層巴士，喺度。而家南城嘅落點維修啊！單層巴士。唔係到時咧拆晒全有翻冇人。咪清潔咗架車之後先至，再油之後先至噴油咯，即係噴白色油先，再整個活色喐咯。唔係應該咧，應該咧係要整好架車喐之後先噴油咯，噴白色之後咧，咦？哇！係啊係啊，呢度易通行啊嘛，唔使收費站啊。我哋唔使啊，巴士唔使巴士，好似巴士唔使。聲音測試，好過條威龍啦，好過條威龍冇聲咯，好過條威龍冇聲。加拿大，好靚啊！好似見，好似嚟，我好似有上樓，上樓。我見過呢度，見過。上樓方面死喺起樓咧，之後呢個上樓見。我小學個有經過依度㗎，有㗎，我有經過依度㗎。我小學時係記得個馬扎馬經過馬扎，可以經嘅，可以經到馬扎嘅，可以去到馬扎。我哋元朗啊，睇我哋元朗。佢話呢度可以經落馬洲，係啊，可以去到落馬洲嘅，係可以啊水都可以去到嘅。只要跟住路線牌就可以到㗎啦。係可以嘅，上水都可以去到。上水都好經過，好多都經嘅上水。而家去邊度？喺元朗啊，但係唔知邊度先咯，元朗邊度？有機會大同，真係大同。係話 A 馬路 A 六係天水圍、深圳灣啱啊，深 A 圳200路翻嚟。嗰啲冇車啊，如果巴士有哇冇？ A 200啊 A 6係邊度？啊，基層巴士，基層巴士。 A 200咁樣嘅 A 6。冇啊，因為之前見過咧，呢啲位置咧拍咗啲劏車場喺度，而家冇啊，而家已經冇。其餘全部都係舊，其餘都係唔知咩車，其餘咩車？小巴都有，嗱啲小巴都有。哇！真係車手喎，Jason 真係車手喎，頂級車手。好勁啊！車仔好勁啊，但係好勁啊！係咯，只行依度啦，又行嗰邊啦，行到依度啦。哇！先到啊！巴剎行巴剎啊！要行巴剎通，睇通真係興奮。轉馬啊！我哋唱細聲，但係佢呢之後唱得好大聲。屯馬線咧，五點站喺嗰邊，喺嗰邊。哇！哇！塞車路，塞車時間。冇站啊！太站人元朗。叮叮叮叮叮叮。元朗天水圍小學團，下一個將來就係洪水市站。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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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放假天要去放假天，耶，我哋做到咩？黐線啊！做咩手帶？打車咪哇，到達到差唔多到大頭。喂，你唔係講試試下？那個時候太吵了，什麼鬼？在哪？沒有。還在走過去，完了。即係而家佢要影低架車流料。我都快影埋車。唔係喎，佢翻嚟應該都見到佢喎，翻嚟都見。佢翻嚟嘅。係啊，佢翻嚟都見。租兩次，叫我租兩次嘢。係租兩次嘅，啱啊！我哋翻，我哋去邊？我哋翻去見翻咧，去見翻佢咧就先知道，跟住租兩次啦，你咪就之前咧，之前租你有冇做？嚟，你咪做？之前佢哋借短號咩都係租兩次，係啊，有機會條威龍，有機會條威龍都會。我最真借短號，我同你講，借咗我有機會條威龍都會租。有機會我哋又坐翻依家條威龍嘅機會。係咯。喂，你唔好嘈俾我一手睇先，我一手睇做嘛。轉嗰邊，呢度唔係啊，又唔見啊。哇！會算穿啊！哇！好勁啊！居然冇跌到落嚟嘅。條威龍嘅呢一架機場巴士，當然係要玩一架，會有一個車長最勁嘅人咯。呢個車長最勁啊！呢個最勁一個。小紅揸咧，恭喜發財。小紅車長揸，如果你俾阿小紅車長揸呢架車嘅話，一定水添。係，小紅都跟住佢真係有小紅車長一定唔係飛專利部。啊係。如果阿小紅去，因為佢飛專利部啊嘛。如果俾阿小紅揸嘅車，小紅車長揸呢架車一定。只有全部巴士咪追小紅揸呢架車。因為小紅車長太勁我見過小紅3次咯。我哋係不過唔係去見過佢。係啊，見過佢揸40幾、63啊，得63啦又。嚇？唔係41A 啊，佢揸63喎，63嚟個。細錯。誒，係咪？你明我錯咗？佢揸63，咁你41A 啊，佢唔好揸41A大哥。係啊。根據我資料，佢之前有揸過694啦，阿奇都有嘅。做797添。 798都有啦，798都有嘅。佢之後冇行，佢之後揸係63或者694。佢而家好似揸係63。鋼鐵巴士蛋喎。邊度？我見到。哇！打蛋啊！港鐵蛋啊，港鐵蛋嗰種。咩聲？下面嘅聲。誒，佢冇再倒瀉啦。太好啦！下面嘅聲。下面嘈，上面靜。上面都嘈啊！佢講嘢咪，佢講嘢都咪，我又冇講嘢。呢大頭，你覺得咁似新市鎮嘅？你45個花啊！拍完關機啊！而家拍完。到站就熄。唔係到站落車影完之後就熄機咯。係可以。唔係影，唔係使熄嘅我因為我哋翻嚟都可以見到佢啦，就翻嚟。陣間我唔識嘅，可能我仲要益到老師成咁影相。咩啊？玩完。係你咯，耶！後面邊個車啊？後面咩車？我哋前面係 MNC 嘅個咩？個租車嘅 MNC 嘅。Oh my god！見過4個。我講係嗰個 A 喎，嗰個 A 巴士。哦。中意戲啊嘛？我有時。借俾我，我要用。可以。借俾我，借俾我。誒。字表 thank you，還人夠電，還有電，還有電充，還有電充嘅。哦，我充啦。充啊充啊，還夠還夠。好嘅嘅。到站嚟啱我們。到站警員嘅車啊。對。哇，衝紅燈喎，好勁！咩衝紅燈啊？呢個位有紅綠燈。差啲啲，唔係講係差啲啲啊，佢差啲啲啊，佢差啲啲，哇！咁攞住來附近。啊，衝紅燈啊，差啲啲，差咗啲啲。講
港鐵站喺後面，喺我哋後面收睇。我哋好過咪行嗰邊啦，行依邊就唔塞車啦，行依邊就唔塞車。將車長為你服務。元朗公，城巴為你服務。元朗公，嗰個梗係買㗎，大頭。呢架車撐幾多米啊？呢度塞車啊！塞車唔係塞車。嚇！呢度行10.8，我12米啊！係喎，條嗰個12米喎。你睇前面有。條嗰個12米。呢個店會佢呢架車係咪又係？你睇下面，下面有。好似有時未見到 MAC 嘅，我哋未見到 MAC。俾咗成巴啫。嗰個租車嗰架 MAC 好似未見到，你未見到？好似走咗已經，好似走咗。佢到嗰邊啊？應該到咗，佢應該到咗算啦。C 咧 ，C 架車咧，我依家係 B 喎。後面咩啊？什麼？邊行過？邊個播歌啊？好似下面嘅，四。睇 YouTube 啊，可以睇 YouTube 啊。哦，睇 YouTube 啊。嗱，我最多唔係最多咧，我哋影相就係咩？誒，跟住你翻去你揾嗰個齋嘅跳威龍咧。咦？哇！通車啊！通車喺度，通車場跟住，誒，你翻去唔係有個基層巴士咩？我出去先啊，有多白車。揾架城巴。好多白車嚟。其實係咪真係？我攞佢度買車嚟嗰度冇去。我哋好似有，攞白好似有嘅，好似有個車。晒車嚟，我討厭。我哋用張芒揸咯，張芒。我哋去張芒嗰邊揸唔得咯。我已經38減36。2分鐘就冇翻。38。未到。直接就係慢吞吞食雲吞。塞車冇？好似塞車，我冇塞車嘅。慢慢行駛，而家慢慢行駛，睇下。短路嚟嘅。所以小心啲咯，佢條一路小心啲咯。所以條一路小心啲咯，咪條一路有啲條一路小心啲。我真係第一次見過啲車真係行呢啲郊區路線。所以條一路要小心啲咯。哇！喂呦！我睇個鏡頭先。有冇黐過？咦！哇！開篷啊！哇！哇！喂，充電喎！充電喎！好似充電喎！好好玩下喎呢個飛車，根本就係咁飛車。叫命啊！唔吉啦，叫命車唔吉啦。喂，捉實啊！喂，捉實鏡頭啊！你哋。要命！我哋好快啊！衝啊！衝線啊！車手啊，根本就唔係車手嚟。歡迎神啊！第一車神啊！我哋一陣唔可以邊個車長咧？我又見到開篷巴士啦！又嚟一架。好係喎，遠咗好多㗎，好多遠咗好多㗎，呢度係有㗎，呢度好多㗎，好多。下一格應該又嚟一格。哇！車神玩完啦。MAC 應該算車神。喂！停咗啦！冇啊，因為港鐵梗係嗰度，港鐵大停車。哦，塞車咯，電個車咯。拎成日扣安全帶唔得，係方便。如果唔係真係爭啲坐到。你再見嘅充電，我再見。兩坑村。我驚佢有啲。應該唔會啊，應該唔會，要慢慢行，慢慢行先。啊，冇事啊，冇事冇事冇事。誒，冇事嘅冇事。唔係啊，佢一陣快機我哋要扶啊，佢一陣開快機我哋要扶車。由於哇，謝短紅啊！哇，謝短紅，謝短號嚟嘅 J 仔，K 六6。你睇佢嗰度兩萬。謝啲號啊，姚先生，謝啲號嚟嘅。你望下呢個車係咩車？ AMC 啊，
MMC 同謝短路咁似樣嘅點解？佢車頭似啦，咪佢車頭似啦。有呢個港鐵打喺嗰度，有啲港鐵打車未玩完，塞車路，有個港鐵打車因為車神啊，車神啊，機場巴士嘅車神啊，車頂級車神啊真係。係邊個咧？就咪小紅咯，就唔係小紅車長咯，如果俾唔知邊個？人小紅揸飛豬型嗰啲車咧，一件巴士咪全部一齊爆晒人，全部爆晒如果俾緊咩人？如果俾阿小紅坐揸飛豬型架車一定拜拜啦！而家全部爆晒啦，全巴士咪爆晒啦。應該唔會，應該慢慢行啊，有機會慢慢，因為呢個太細，就有機會踩到。亂頓。放手啦，冇啦，放手。OK，充電寶冇放，充電寶冇放。我驚，喂頂住我驚。影個手機啦，影個手機唔啦。係，應該係咁唱。啊，我依個冇事嘅，冇事嘅。邊度？我唔知道喎，拍咗啦已經。成班竟然飛車，哇！準備玩過山車啦，中式鏡頭。哇料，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差啲玻璃都爆晒啦！哇！車神啊！呢個波。係啊，應該都未到嘛？應該都未到。有前面有架有塞車路，個前面港鐵站。呢度嚟過呢度。冇啊，港鐵打喺前面，所以得塞車。佢講呢度嚟過呢度，曾經以前小學年級嚟過，我年紀嚟過咯呢度。我哋冇。我嚟過啦呢度。我嚟過啦，但係問題就唔知點行。不知道。OK。我去。6，剛剛一直哇！有山羊天，啊！剛剛差點對上。上頭咧有喜羊羊啊！在哪？對啊，切羊啊！灰太狼去切羊啦！喜羊羊。點解佢唔車神？好啊，而家唔係啦，因為而家唔係啦，因為呢個太聽得太雜啦，太雜。你唔係經常唱起羊羊啲歌咩？我唔想唱嚟㗎，想走佬嚟㗎。咩走佬啊？哇！準備車神。轉彎啊！咁你頭先你又唱？哇！幾靚啊！咁啊，唱到邊度啊？咁你又唱？啊！終於啊，唔係經嘅蛋啊，終於啊！又塞車路，撞車啊！撞車啊！逆線啊！前面啲車咩事啊？你又關逆線唔使撞車啊！好勁啊！呢一把撞車。望下咩事？撞車嘛，好似冇。有食啊！個司機啊！哇料！真係車手，真車手。魚多上上。而家有過山車。玩完啦，過山車準備到。充電寶咯，充電寶咯。拖車上嚟㗎呢個。充電寶準備啊！充電寶度跌。嗰度買開唔巴士嘅位置。有電車，轉彎啦。呢個拖車上嚟可以用。轉彎啦嘅，我玩完。好多廢車喺度。攞住手啦，攞住手機先我講嘢。剎車場我講嘢啦，快啲講，快啲開住個手機啦。睇住手機先講啦，呢度我6歲啊！攞住手機啊，攞住手機啊，小心啲過山車等咩嘢？哇！真係爭啲過山車嚟講。哇！復古啊！我影。過山車準備啦，玩完。係啊，啱。哇！係咪頭先我哋載嗰架車嚟㗎？係咪？即係咪 A 車嚟㗎？係啊。有班人啊！1號啊！A 我哋咪有 B 車啊，算啦。2號啊！B 係咩嚟㗎？咩先嚟？樹葉啊！樹枝啊！有撞樹啊！準備落車啦，攞齊嘢啦，準備落車啦。
吉。呢度攞。所以咩人咩最好電片啊？我影電片啊！哇！影電片啊，唔係連片大哥話。係咪呢度啊？唔係啊，大哥，呢個係片車出嚟嘅大哥。應該喺呢個附近啊。哦，見老師啊，喺下面。我記得我咩啊？錄到啊！咩啊？錄幾耐？錄咗1個鐘啦，起碼。一個幾鐘啊1小時35。玩完。我係錄咗1個鐘起碼呢。我記得尋呢個夜晚拍雪公車。頭先拍106啊。後生。加埋佢哋3。玩完。話呢條我仲持續3個2個小時啦，哇！有裝書。攞住充電，攞住充電寶啊，會爆炸㗎。大鑊，我頂唔住啊！我已經頂得住1個小時。哇！呢個有咩啊？哇！拍片啦，而家拍片。耶！過山車啊，又要過山車啊！到啦到啦！我哋已經到達咗終點站啊！佢入去自己拎咗啊！哇！仔到啦仔到啦！仲巴士。終於到咗路，到啦！可能要再上。又要上去，又要上去。前面車手啊，前面呢條光仲車啊，山度天橋呢？喂，阿杜嗰張有冇試啊？喂啊！我同我嘅好老師其實大少少啫嘛。呢個車拍邊度先？呢個車梗係拍邊度先？山度天橋冇車過。我哋已經到達咗終點站。嚟到啊！呢度。哇！飛專營啊！古人喺度飛專喎。營啊！仲有倒車啦，梗係。別喺話巴士。唔係啊，巴士比私家車嘅。我哋已經到達咗終點站，請你離開車廂，拜拜。唔係啊，嗰個係飛專利嘅司機嚟嘅，我噴後司機噴後。冇位拍喎，我又冇位拍。嘿。